我哋開咗咁多樣嘢，每人已經有11包，即係一盒㗎啦。其實呢度。你見我？ 6月12號咧就去咗深圳嘅寶安區 Pokemon Center 買咗啲禮盒翻嚟啦。咁咧佢呢盒嘢入邊咧就有10盒嘅，嗱一盒係咁樣嘅樣嘅。每盒入邊咧有一個襟章啦，一包卡包，流沙卡牌展示掛件禮盒啊。佢會有2個卡包啦，一張對應你本身抽到邊個款式嘅伊貝嘅圖案嘅卡啦，同埋一個掛件。呢度有9款，另外仲有啲隱藏都有9款，仙子伊貝同埋月亮伊貝嘅收藏周邊禮盒。咁入邊有啲咩咧？就係2包卡巴啦，同埋一個周邊禮盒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開咗呢個襟章套裝先。係一包嘅太晶聖序啦，襟章係火伊貝，其實佢幾靚嘅。佢本身睇圖咧，睇圖好似好平面咁啊。唔係好靚，但係你出到嚟個顏色咧，佢係靚立立，好明顯係藍色呢個水伊貝。唔係喎，呢個係冰伊貝喎。哇，呢個黑色嘅喎，太陽喎，太陽都好靚喎。呢個都係深色嘅喎。月亮雷伊貝肯定係仙子，粉紅色嘅仲唔係仙子？哇，好靚！月伊貝，火伊貝。我見到綠色啊，肯定係葉伊貝啦。色嘅喎，本身嗰隻，哇，好靚呢張都，係啊，好靚啊，真係水伊貝。咁其實大家見到咧，開一箱咧10盒咧，其實係一套齊晒嘅喎。呢個我好想知係乜嘢嘅周邊禮盒。好啦，入邊咧係有2包卡包，咁另外就有啲盒嚟。咦？我見佢個網頁係寫隱藏。佢原本係咁嘅，呢個就係普通。入邊有一個磁貼，係啊，我哋打開睇下。喂，你真係隱藏版喎，佢呢隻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抽埋展示框框咯喎。真係月伊貝喎，普通波嘅月伊貝。咁有個扣啦，同埋2包卡包啦。點解會有張卡套喺度嘅？俾你攞嚟入住張卡，喂，好細心喎！其實佢俾埋個卡套你入住張卡。我哋睇下個卡套係點嘅先。佢一個閃粉啦。咁呢邊咧就會俾你入張卡啦，睇中意入咩啦。咁就入一張伊貝落去。哇！你真係抽中小紙貝喎！哇！隻獅子好得意喎！係啊，好靚啊！會唔會係咁？你見我？雷伊貝，普通啦呢個。雷伊貝，佢啲閃粉會喺雷電度啊，係嘛？係啊，有閃粉㗎。出到實物咧，我覺得月亮都真係幾靚。咁仙子唔使講啦，成個盒都係閃粉。好啦，到我哋最期待嘅畫面度喎，我哋開咗咁多樣嘢，然後每人已經有2、4、6、8、10、11。即係一盒㗎啦，其實呢度。後邊係青木啊，財富號 SAR。